係咁樣咩誒，咁？interview 咁樣嘛？你問我答咯。其實我真係冇咩 banana sharing 嘅嘢。冇所謂，it's okay。Everyone have a start。嚟，嗯，OK，有邊個誒會諗到做 sub sales 啊？跟住唔可以 close，唔可以做 project 嘅？有邊個會諗到咁樣唔可以做？有冇啊？你要我睇唔到嘅你我喎。OK 邊 OK 個覺得係嘅話咁易啊？邊個覺得做濕燒做唔到 project 嘅？Mary，走。OK OK OK，咁樣咁樣即係大家都係會 feel 到嗰個 pain 啦，係咪？咁我就想講我個 story 啦，因為呢個人咧其實幾個月前咗你 next 嗰個 slide 嚇，OK 即係你要同佢 build 嗰個 relationship 先咯，with your heart 你嘅心，OK。等我同佢係識咗大概幾個月啫啦，其實唔多嘅幾個月。咁樣我真係 treat 佢係 as a friend 咁樣樣啦，treat as a friend。等就每次有咩嘢，我哋都係 share about 自己嘅嘢多。我冇 hard sell 咁樣樣嘅。等之後有時佢慢慢會同我build 咗個 rapport 咯，build 到一個時間咧，等佢係好自然係會知道我嘅時間大概喺邊一區嘅，所以佢都會有時係見完客仔，佢會問我誒喺邊度啊？得閒飲杯茶冇啊？跟住我OK 啊咁，跟住就慢慢咯，等佢都係會 share 佢自己嘅即係 like friends 啦，即係 like friend 咁樣樣嘅。咁你 next 下嗰個。誒，因為我都要睇下 keyword 講咩先。OK，等我就同佢connect and reconnect 咯，即係每次係我有乜嘢啊，我都會係私人嘢啫，我都係問佢嘅，咁佢會答我，佢會答我嘢，所以我覺得誒，即係佢都係一樣啦，佢都係其實佢其實係一個 mortgage 嚟嘅，OK。咁點解我咁樣？我同佢 connect，我係冇諗過任何嘢㗎吓，真係當係朋友啫。So 之後嗰日係同我係嗰日無端端問我，佢講係見客仔，佢愛問我喺邊度，等我講我喺記者了，所以佢就問我咁就have 一個 coffee tea break 咁樣啦，等我講 OK，so 好 coincidence。佢悶啲啲喺我面前講話，佢想買 face suite，OK，所以我就講 face suite 我哋有啊。你係講係咩係咩？係咁樣講啊。等我係啦，等我就 show 佢咯，我 show 佢，我講係有。等係點？佢就講咁樣，你幾時得閒？我哋一齊去睇。所以我就講 OK 啦，就今晚咯。我完全係唔會俾你諗，都唔會係攤凍呢樣嘢。咁我不如問下你啦，話你想 Q&A 咁樣，我想知你 connect 佢嘅時候傾啲咩咧？就 of course 你傾下你，我唔知呢個人係病㗎嘛，可唔可以男定女啊？有細路哥冇啊？平時去做啲咩㗎？做咩又諗到揾到你啊？嗯，其實真係喺一個 Monopoly 嘅 event 同佢 connect 嘅。啊，大家聽到冇啦，Poly Cold Deal 㗎，原來跟住冇啦，Poly 啊，係舊年嘅係，喎。其實 before Monopoly 咧，我見佢一次啫，一次咁大把嘅啫。嗯，OK，所以我見佢一次咋。等去到 Monopoly 搞嗰陣時咧，
咁啱同係同一個 team。OK，其實當時我都唔係好記得呢個人係邊個嘅。我心裏邊喺度諗呢個邊個咧，好熟啊，喺邊度見過咧？So then 搞到一半嗰陣時係咪個腦無端端一下諗到，咦？哦，我知邊個咗咁樣樣咯。我自己心入邊諗到啦，哦，我知邊個咗。等搞到差唔多 end 嗰時咧，係頭一個 bankrupt 嘅人，第二個係我，所以跟住佢又講咯，誒，我哋兩個都輸咗，我哋去飲嘢啦咁樣，就係咁樣樣咯，同佢 connect，connect 跟住我哋真係咩都傾起自己嘅 background 先，誒點解佢會做 mortgage 啊咁樣，誒我都傾我自己啊，誒做咩會from 一個打工，做咩會轉咗由 zero knowledge 唔完全係 real estate 唔熟嘅，點解會入咗嚟啊？慢慢傾咯，跟住真係好似朋友咯，完全冇傾到嗰啲即係關於我死碼好似你有買 project 冇 hard sell 呢樣嘢。very good。So 我想 add on 一啲 point for 有啲人啱 join，有啲人都唔知道咩 Monopoly。其實 Monopoly 係我哋舊年搞嘅 event 嚟嘅。So 我哋 invite 好多嘅唔同嘅 guest from 唔同嘅地方嚟，有 bankers 啊，有有即係好多唔同嘅人，有啲係公司啊，全部人我哋都 connect 咗好多人。So Elise 好用心去 connect 呢個人，變成好 friend 咗嚟。係，你 next 下嗰個 slide OK，so 再慢慢咁樣咯，同佢 build rapport，跟住有咗個 trust，so 到我到佢講話係想買呢個 project 嗰陣時，跟住我就同佢講，誒我哋都有，咁我去做咁樣stick to me 咗咯，咁又我帶佢落去過兩次，第一次就係睇嗰度嘅 unit 嘅 layout 係點樣樣，等第二次佢係想睇下夜晚嘅嗰個 feel，嗰個夜景，所以又再落去咯。咁樣跟住睇完之後，佢都講 OK 得滿意，跟住拜一就俾錢，就係咁咯。跟住呢個 slide 係咩？仲有咩？誒，仲有咩啊？唔知道你再 OK，咁 next 下。我話我想知啦，你當佢知道 Facebook 嘅時候啊，佢係點樣知道 Facebook 用嘢？佢點樣知啊？其實佢自己之前都有做下功課啦，佢自己都有做下功課嘅。咁跟住我都有再揾俾佢睇daily 有幾多即係佢嘅嗰個 daily 嘅嗰個係咪叫唔係叫 renter 叫咩咗啊？ROI 誒 daily 啊，人哋成日 book，即係講每一日 charge 幾多錢嘅喺邊邊咯？嚇？咩意思？hotel rate 啦，邊邊邊咯？咁佢就睇到，誒唔錯喎，呢樣嘢咁樣，so 即係我同係有個 trust 咯，咁係先至會同我 stick to me 咁樣嚟，跟住佢睇到樓下都好點樣講咧，好 crowded，嗯，嗯係啊，因為我真係好認真講一句，呢個貨真係真係好值得買嘅，因為你而家就睇個 crowd 咧係誇張到我係，唔知點都落樣形容咗。咗去，其實應該有兩三次啦，咁佢都睇到真係咁 crowded。所以佢都覺得誒係值得投資嘅。咁 of course 我都要 thanks to LCS 啦，因為嗰日我同佢攞鎖匙嘛，咁樣佢都有敲俾我睇嗰個佢個 ROI 幾多，係可以拎翻幾多，咁我就 send 咗俾佢咯。咁樣嗰個 buyer 有問你佢嘅 exit plan 點樣喎？咩嚟嘅佢嘅 exit plan 啊，你有同佢講個 exit plan 喎？下一？X 拜佢點樣賣啊？賣出去，佢有問呢樣嘢呢冇？
冇分享到呢樣嘢，佢都冇問啊。佢都冇問，係主要係想知道即係如果下次唔係 under hotel management 嘅話，咁如果係 under Airbnb 又幾耐先要 refurbish 咧嗰啲咯。等如果係交俾 Airbnb 又拎翻幾多個 percent 啊？你主要都係想睇下佢嘅呢個 RI 靚冇啊？有 GRR is 5%。如果係 under hotel 嘅hotel 嘅 management，係咪啊 OK， Jo？我 add on point 俾你哋啊。For 呢個嗯 product 咧，你都幫係 fix 咗5%。But after 嗰日我同一個中介 agency check 咗咧，佢哋發覺到係8到15%先嘅 ROI 嚟嘅，哇！係十分之高。如果你做哇 Airbnb 係賺錢嘅，confirm。但開頭係要3 years 係要 stick to hotel 嘅 under hotel 噶嘛，係咪？For 低樓 yes，如果你 for 高樓咧，你唔需要，你愛自己做 Airbnb 亦得，你揀翻嗰個 operator 都得，你選擇。嗯嗯。嗯，咩價位喎？如果 studio unit 係1.3左右，如果兩房係2.2，三房係3.3萬。嗯，後哇！細1.1幾啫，後細1.1扣幾。晒1.1，sorry，我未講扣咗係所以其實我睇翻起嚟係，如果你 per square feet 比咧，Phase 2會輸啦 per square feet。但我嘅呢個 Phase 2咧係 fully furnished。中國人最中意講就叫做精裝修，另一個字叫做拎包入住，so 其實係唔使煩嘅喎。所以咁樣喺 Elise 嗰度咧，其實係有一樣嘢 share 到俾我聽，就係其實有陣時我哋太過 focus 講我哋登廣告邊度，不如就另外一個方法就係 connect 我哋客仔 convert 個客仔 from warm 應該講 for cold leads 變 warm leads，warm leads 變 hot leads 之後就 closing。嗰時因為我同佢 connect，我係冇諗咁多嘢噶嘛，我唔會諗呢個人係會幫我買嘢，所以我先同佢 connect。我唔係真係 as a friend 咁樣。Sometimes 你意想不到也是最好的。嗯，就這樣。睇下下一個 slide 有咩啊？應該冇咗係嘛？就係咁咯。所以其實係真係唔使諗咁多嘅，係 just 去做嘅啫。因為我都係冇諗咁多。咁咯，下一個 slide 應該係頂結咗啦。係個，你個 is 大擺做 slide，OK，頂佢先。係第一版咩？你打擺做 slide，係啊，你打擺做 slide 啦。OK，of course，有啦，上次都係有啦。based on Elise，其實咧，先講一啲嘢就係，其實我哋有好多 partner 好多 events 啊，我stop share 先啊。其實我哋 partner 好多 events 係令到我哋去 connect 我哋客仔先啦。So 呢個我都好 surprise 啲 Elise 過嚟講，我有個客仔揾 Facebook 啊嚇，你冇登廣告啊？我第一日諗你冇登廣告喎，跟住你個客仔，你又知我冇登，你又知我冇登，我點知啊？我睇落去冇登廣告咩？因為好多人都唔會登 Facebook 嘅廣告啦，因為佢哋覺得冇可能嘛。then 就好 surprise 啦，跟住原來今日聽咗聲就係、其實公司真係佢有好多 events 俾你去 connect 客仔。咁樣個客仔點樣去 convert to sales 咧，就睇翻你嘅做法咗。如果你就越 continue 去 connect 嗰啲人咧 ，conversion 可能冇咁快，係咪？都一年咯，啱冇？我呢度而家幾耐咗啊？舊年嘅事我應該8月嗎？舊年8月啦。嗯。哇，咁我差唔多成年咯，唔係幾個月咯。話咧都係 time flies 喎。咁唔係淨係你啦，嗰日頭先所 share 俾我聽，佢都 connect 咗個客仔幾耐啊？1年係5年。5年啦，今朝早2019年到而家。So that's why 喺我哋呢度其實最主要係 connect 翻自己嘅客仔，係有機會嘅，係我哋有冇用時間去 connect 去揾佢哋，但公司咩 product 都有啊，坦白講多到有時我唔知點講，太多咗。但有陣時要 connect 佢哋，之前飲下茶啊，傾下偈啊。你應該都冇買嘢嘛？啱我Elise買戲咩？買嘢？你幾時同我買嘢冇啊？你冇講過呢個話。
啊，真係朋友嘅啫。我同佢 friend 到係咪？我哋半夜仲傾電話嘅咧，傾電話哦，到我老公仲會問我邊個嚟嘅？原來你個 boyfriend 嚟嘅呢個，唔係啦，because 因為咩都傾咯，我哋真係咩都傾。嗯， then 就就係咯，咁咩都要傾咯。係咯。 OK，邊個有嘢問冇？嚟，有機會啊，唔係你度請飲茶傾噶啦。 What？ Jax Jax 有嘢問冇 Jax？ 好多嘢問㗎，Jax。Joey、冇 Joanne、嘢，佢都講晒咯。都，但 Mary，你唔相信嘅 Mary 點樣？阿飛入咗嚟咗，我睇下飛入，阿飛好掂嘅。 Mary 係邊個？其實我有見過 Mary 喎。係我 new join agent，我喺度，我喺度，好用心咁樣聽緊。係你啲唔記得問你呢個 client 係你嘅 friend 嚟㗎係咪？頭先我個冇聽 bank 你嘅 friend 嚟嘅，冇啊冇啊，之前我冇俾生意去做嘅。冇，佢嘅 relationship 啊係你嘅 friend 嚟㗎， friend 唔係啊，客仔啦，冇乜客仔仔啦。仔，我同你講，我真係見佢第一次，整之後就冇 connect，等下對呢度 Monopoly，我就個腦喺度諗咯，邊個嚟嘅呢個好熟啦，哦，跟住就係過一次之後，慢慢一路咁樣 connect 咯，on and off 都有傾下，等我問佢好似有時嗰啲 personal 嘢啊，佢都會答我啊，即係唔會諗到，誒你冇生意俾我做，我唔睬你，誒佢又唔係咁樣，所以我覺得誒咁樣即係大家都係好舒服嘅咁樣去交朋友。 good，你嘅出發點係啱。其實有時如果黑 sell，我反而覺得人哋會聽到你嘅電話，反而會驚咯，咁咯。喂，J 有 question 啊？等下，Joanne 佢講陣間你得有冇有 continue chat at time 喎？After 呢度有少，OK，應該有啦，喂。YJ 喂，J 問你 how many times follow up every week？like one time，即係 one week 你要 follow 幾擺，message 啊 call 啊？啊，我同佢真係好似 as a friend connect，我完全唔係屬於 follow up 嗰啲嘅喎。即係有時我會咁啱去到嗰一區，我有時仲會問佢啊，你喺嗰度冇啊？飲嘢咯咁樣。咁我嚟 connect 咯，好似佢都知道我咁嘅時間，我大概喺邊度，佢都會問我，哦，我而家住骨大，你我過嚟啊。其實我而家諗翻起啦，如果嗰日我唔得閒，我 reject 佢嘅話啦，應該唔會有呢個 case 咯。就因為我都即係又咁啱得閒同佢 connect，等你咁啱喺我面前問我講，佢自己口噏嘅，佢自己講話我想買 face suit 咁樣，佢都唔知道我有咁個，佢唔知道我哋有咁個 project。等我同佢講我講我哋都有咧，咁樣佢就stick 同我。其實有另外一個 agent approach 佢嘅，就最尾佢就 follow 我咯，咁咯。get 到啲 point 冇大家？你 get 到啲 point 打下3字你反應下，get 到 point 啊，get 到個 point 啊，佢個 point 就係講緊，其實你 connect 個 friend 來咗，人哋真係揾翻你嘅，唔係 friend 嘅生意唔做得啊，係 friend 嘅生意做得係睇你點樣用心去 connect 人哋啦。我覺得 Elise 做多樣嘢就係冇 expectation，之前佢冇期望呢個人一定同唔係，係我當你 friend 真係 friend 㗎啦，飲茶傾偈啫，又冇理你。哦，不過我想喺度打下廣告得唔得？我有 friend 我揾 USJ1 嘅 industry area。哦，呢個就喺度在聽到啊，陣間你 post 上 group 啊，即係我覺得 PM 我 PM 我唔該。 USJ One 啊，好似係揾一個叫素千㗎，係嘛？我經有過揾 USJ 好似佢，但係素千㗎。係睇咗幾間都唔啱，就所以我就想睇下仲有邊個仲有 extra 嘅 listing。我有揾佢，我有揾佢。啊 Cass 有寫 PM，而家你2個 PM 啊。係係點啊 ？PM 咩？ OK，so 我總結下 Elise，仲有咩 share 冇 Elise？冇啦。有咩問冇大家？仲要有問我。其實佢個 point 好勁下，佢個 point 真係我同佢講冇 expectation 冇期望啊。其實好多時候，of course 我明白大家做緊 sales 會有期望。我識到呢個人話大佬你同我傾偈咁耐，唔同我買嘢嘅咩？有陣時我都會啦嚇，唔係淨係去即係
我哋好正常，我哋人會諗到如咩冇同我買嘅嘢，但係而啲真係用心去幫佢哋，所以個客仔啊，佢諗都冇諗啊，佢都係誒揾翻你啦。其實一樣嘢咧，我喺兒啲身上我睇到一件事啊，我好記得當初去 join 咗你冇幾耐嘅時候，佢就同我講：喂 Jo 啊，我哋有賣搬書嘅咩？我有啦。佢就問我，我話呢嗰個佢就自己快快啲去抄晒全部 information，跟住啊，佢個 friend 啊，哇大黑到啊，直頭 cancel，佢已經 booking 咗啊，cancel 個 unit 同佢買咧。呢啲咁嘅 friend 邊度揾到佢？So 呢樣嘢就係 go back to 一樣嘢啦。其實你哋知道你自己 strength 喺邊度，要 use more on 你嘅 strength 啦。其實呢個 strength 就係幫到你哋做 sales 嘅嘢，唔一定你要幾犀利識講嘢，唔一定要幾犀利有幾多經驗，其實唔關事啦。我覺得，係 the powerful of connecting 啦，呢個就係我睇到 Edith 有咁嘅嘢啦。咁佢識運用呢個方法去 connect，用心去講就做出啦。OK，請你 PM 啊！我知道你哋好 hot 咗 for 嗰個 industrial。So 冇仲有啲咩講 ？Share Edith 又仲有咩 point 冇？冇咯。係啊，佢個大蚊今日就 share 哦住，Jason 係嘛？ 98%先咗。恭喜晒 Elise，嘅 thank 恭 you thank 喜 you，係邊個講話啊？阿靚飛啊！女靚女，OK，thank you 靚女。 ，welcome，我係你是我， ，OK，謝謝你哦。可 OK 愛 So 我哋熱烈邀請我哋嘅 bankers Jason。So 因為其實 Jason 講佢比較中意 one to one，一人面對面見面嘅，就係我同阿 Jack 千吩咐connect 咗幾次講 OK 啦，我就做個 set 出嚟俾你睇。So 要thank you Jason 咪準備 set 嘅嘢。So 我哋熱烈邀請阿 Jason 嚟，Jason 介紹下你自己。 Hello，咩大家 bank？晚上好。我係 Jason 咯，我係 from 呢個 Public Bank 嘅。So 我響 Public Bank 都做開差唔多有10年啦。OK，so 我主要都係做 commercial loan，同埋做嗰個 residential loan 咯，咁樣咯。跟住我都有做埋嗰個好似 land 啊或者 SME business loan 嗰啲我都係有做啦。咁樣咯。So 我今日係 share 少少 info，即係我哋嘅 product 俾你哋睇咯。嗰個 slide 中唔中？你嘅 site 我有 enquire 咋？OK，嚟，有睇到 slide 冇？有睇到有睇到。係啊，有個 Jason 嚟講咧，神得咋？So 擺俾 bank loan。個 bank 而家可以 next 咯。其實我最主要都係有做呢啲house loan commercial loan，跟住 land 嘅 financing、SME loan 或者係 refinance 或者係 OD 嘅嗰個 facility 咯。跟住 next，thank you。所以我係簡單咁樣介紹下咯，好似我哋嘅 house loan 嘅 package 係可以 up to 90%先咯，第5%先係俾客仔 finance 嗰個 MRTA 咯。跟住嗰個 loan 我哋可以去到35年到70歲，等我哋嘅 loan 係你啲 interest 嘅，同埋係flexi loan 或者係 semi flexi，即係個客仔抌咗錢係可以 withdraw 翻嘅咯。跟住 next，跟住可以 next。呢個係我哋嘅 commercial loan package 係 up to 85%先。跟住係5%先係俾客仔 finance 嗰個 MRTA，訂都係去到25年，所以一樣都係從70歲俾啲 interest 同埋嗰個都係可以 withdraw 嗰個 loan 嘅，即係講個客仔抌 extra money，佢可以緊急錢嘅時候佢可以 withdraw 翻出嚟咯。跟住 next， 所以呢個係 basic 嘅 document 啦，即係客仔如果去 submit loan for 好似 residential 係咪？
So 最 basic 嘅 document 係呢幾樣咯，好似 IC 3個月嘅 salary slip、3個月嘅 bank statement，跟住2年嘅嗰個 EPF statement 同埋佢嘅嗰個 confirmation letter 咯。我點解咧？好煩咗住啲，我就點啊？OK， OK， that's all。next， 好似有啲客仔佢係 commission owner 嘅，所以佢嘅 document 有少少唔一樣啊。好似佢需要provide 6個月嘅 commission statement， 跟住佢嘅6個月嘅 bank statement 咯，就係 tally 翻佢嘅嗰個 commission， then 2年嘅嗰個 income tax， 同埋好似 for property agent 或者係 insurance agent 佢哋就需要到呢個 CP 58咯。OK， 跟住可以 next。OK， 如果係 director 嘅話，佢哋要準備嘅 document 都唔一樣嘅。好似 for enterprise 嘅 customer， 佢哋係 business registration 咯，跟住6個月嘅 company bank statement， 跟住2年嘅 Borang P。Borang P 係如果佢嘅公司係 partnership 嘅話，佢就需要 provide 呢個 Borang P 咯。如果佢係自己一個人嘅就唔需要。跟住2年嘅嗰個 Borang B 嗰個 LHDN 去 declare 個 income tax 嘅。For Sdn Bhd 佢嘅嗰個 document 有少少唔一樣咯，佢嘅好似 Form 2449或者佢 after 2016年 register 嘅就係 Section 14、17同埋236，跟住仲有少少唔一樣係要佢嘅3年嘅嗰個 auditor 嗰個 auditor account 咯，for 嗰個 Sdn Bhd。Jason， so 好似我覺得我 case 就唔同啦，就跟嘅方法就係要 supporting document from 之前嘅 income 係咪？係啱，因為你嗰個 case 係佢嘅Sdn Bhd公司佢比較新，所以我哋就需要用嗰個 director 嘅 profile 嘅 income 嚟 support 咯。跟住 next，OK， 所以呢個係我嘅 contact 同埋我嘅 WhatsApp 咯，所以你哋如果有咩嘢，你哋都可以WhatsApp 我，有咩需要，好似 check value 啊，你有咩遇到嗰啲 loan 嘅問題，你都可以 contact 我咯。因為呢幾個 slide 好難講得晒好多嗰啲比較 technical 嘅嘢啦，好似你哋有遇到咩問題可以 WhatsApp 我咯，或者而家你哋有諗到咩問題都可以問我。OK，so 大家啲咩問 for bank 喂，大家冇嘢問嘅？可以 WhatsApp 我啦。係。你講下你哋嘅 public bank 嘅 DSR 幾多啊 ？DSR 我哋係如果係 for consumer case， 好似 residential 咧，如果我哋on paper 我哋係60啦，但如果客仔超過60，佢係70、80嘅話，我哋就睇佢個 scoring 咯。跟住要用嗰啲 supporting 嘅 document 嚟 FD 或者 saving 去 support 咯。即係我唔係一定講 DSR 超過60就唔做得啦，我哋都係睇case to case 嘅，但係佢嘅 guideline 係寫60啦。即係如果好似我嗰個 case 超過我個 case 係90嘛，啱。你哋銀行都可以批到出嚟嘛？有冇？但有 condition 啦。有condition 啦，但我哋依家會再幫佢 appeal 咯。係先。so 睇下你哋有咩嘢可以問Jason啊，你哋可以私底下問佢，或者喺呢度問佢都得嘅。跟住我 update 下少少 info 俾大家，因為而家我哋嘅 bank 有 promotion package， 好似如果係客仔係 under commercial 啦，即係用公司名 apply loan 可以 for 90% 咯。好似頭先嗰個 slide normal 我哋係做 85% 嘛，但而家我哋有一個 promotion package 係 for commercial， 客仔如果係用公司名 apply loan， 好似買廠買 shop 係可以 90% 咯。Let's say for foreigner 中國人買廠嚟講咧，中國人如果佢係 under 私人名嘅話，佢係響呢度做，即係講佢係響呢度 Malaysia 做生意好耐咗，佢有報 income tax 咁樣就可以。如果佢係 purely foreigner，等佢嘅 income 係 from 中國就唔做唔到啦，比較難啲。
OK OK，如果係打工咧，Jason，嗯，如果 foreigner 打工喺呢度買 commercial 咧，打工如果佢係 Malaysia，即係講唔係 foreigner，佢係響 Malaysia 做工冇？唔係唔係外國打工，外國唔得。如果係數呢外國嘅現金就唔得。如果佢係響中國，但佢係響呢度 Malaysia 做工，佢係賺 Malaysia 嘅錢就得。嘅即係講係響 Malaysia 嘅公司做工係出 RM 嘅就得咯。Jason 啊，想問你啊，我有一個 case 咧係咁樣樣嘅。So 嗯Jason 買咗樣嘢差唔多800幾千啊嚇，但係 DSR 應該係超過六七十巴仙啊，credit card 好高，OK，，credit card 好 credit 高，card 即係 credit card 係你計5%嘛係咪？5% 啱落個嘢，so 我哋計到差唔多係3000幾啦，嗰個 credit card 啊。等佢嗯現金，佢係誒做 insurance agent 啦，你計 CP 58啦，即係 insurance commission 啦。咁咪出嚟啦。佢嘅 supporting document 頭先你講嘛，如果佢 supporting document 佢有佢 join in 嘅 supporting 個 FD 有幾個名加晒你啊，差唔多300幾千啊。佢嘅 approval 喺800會比較高啲。OK，如果你講佢係個 credit card，佢嘅 commitment 好高，係 because of 佢嘅 credit card 係咪？係好似你咁樣嘅 case 咧，佢要揾多個 borrower，佢嘅 extra income to cover 佢呢個 DSR 呢個 commitment，即係講係 cover 佢呢個 commitment。DSR 扣咁樣係即係講let's say 佢嘅 credit card 嘅 outstanding minimum 5% 係3000幾萬啊冇。所以如果 let's say 佢嘅 income cover 唔到啦，所以佢要另外一個 borrower 嘅 extra income to cover 佢呢個 commitment 咯。let's say 佢嘅 income declare 差唔多6000幾咧，你講 second borrower 啊？唔係 first borrower，佢佢冇乜 commitment，只有 credit card 啫。咁佢呢個新嘅 property 係幾多錢？佢 apply 呢個 loan 嘅？差唔多800幾千，loan 啊，應該係76，所以計多咗添。700啦，你計700千啦，loan 係嘛？700千就過唔到，因為佢 credit card 嘅 outstanding 5%都3000幾㗎嘛。放呢個700幾千嘅 loan 佢嘅嗰個 monthly installment 應該都係去到2000幾，爆咗。So let's say 佢嘅 commitment 係3000加埋呢個 new loan，let's say 我計佢 monthly installment 3000啊，總共嗰個6000嘛。所以我揾多另外一個 borrower 嘅 income around 係 net 愛5000咁樣咯，net 愛5000到6000。second borrower 嘅 commitment 最好唔會太多，係咪嘅話，我哋會計埋佢嘅 commitment，到時候都係驚 cover 唔到嘅。好似 for 佢呢個 case 咧，唔係淨係 saving 同埋 FD 就唔得，因為佢嘅嗰個我哋愛mitigate 佢嘅嗰個 income，佢嘅 income 愛多啲 to cover 佢嘅 commitment。哦，咁borrower maximum 要幾多歲？for 800？我哋冇講睇幾多歲嘅，so 係即係講佢嘅嗰個最好係，如果係打工嘅話，最好係有2年以上咯，2年以上。佢嘅 net income 最好最理想係愛5000啦，因為我哋有計多一個1200 cover 嗰個 life expenses 嘅。但係個 borrower 分分鐘佢嘅 family members 佢係點講啊？老人家咁點講？老人家，如果佢做生意㗎啦，對我當 supporting document 啦。你頭先你講嘛，你加多個 income 來當，但係佢嘅歲數係70歲左右啦，唔得。70唔得。你講佢60歲仲可以，60歲等如果佢係自己做生意，我哋用佢個 borrowing B 嚟 support 啦。啱。60歲啦，65歲都仲頂得到啦。仲得，因為我哋歲數我哋可以用翻跟後生嗰個。老嘅嗰個係攞佢嘅 income 嚟 support 咁樣用嘅。OK。嗱，大家有問題冇？有 banker 喂，你哋成日問我 banker，而家我好難得邀請到 banker，咁個時間 share 俾我哋喎，hello，9點喎，冇問題嘅，可以 WhatsApp 我咯。如果佢哋唔方便喺度問，可以 WhatsApp 我或者我 check 佢都可以嘅。
咁敏感咩？你哋嘅 case 可以 WhatsApp 我冇問題啊，WhatsApp 我或者 check value 啊都得。真係冇 case 啊 release 有冇新 case 冇？你有揾新病㗎冇？我唔知啊，因為我俾你知 Phase 2係 value 攞唔到㗎。你可以叫 Jason check，因為通常 bank value 佢好熟噶啦，佢可以搞得掂嘅。嗯， OK，至少還你盡力呢個盡力。我唔會 disclose 你啊。我想知道其實坦白講啦，我呢樣嘢應該大家都想知喎，白 value 啊點樣攞個，想知喎大家未？我問呢個問題啊，我有少少 sensitive 㗎係冇 sensitive 我哋 operation。啊，冇啦，你我想知幫我 valuation 其實係咪真係以前我後生嘅時候聽到嗰啲 valuation 可以 mark 級高啲嘅，係咪咁嘅嘢咧？依家就比較難啲啦，除非嗰、個佢賣嘅嗰個 property 嘅 value 真係好高，頂嗰個 seller 真係賣到平，咁我哋一 set 佢嗰個 seller 賣1個 million，但係我哋攞到嗰個 value 係1.3咁樣，頂我哋就當佢買1.3咁樣咯，嗯。嗯就係睇佢嘅嗰個 property 係有時嗰度嘅 value 真係可以好高，等我哋先可以做啦。咁樣樣咯。 ，OK，掛你啲病係啊，我白冰好靚啊，咩都我都幾中意白冰嘅，係有時你啲你嘢哋有，嘅如果你哋有 challenge 到咩value 嘅嘢係咪？你可以揾 Jason 嘅，啊，佢可以可以啊，做佢嘅 best 可以幫你 match 到你嘅 owner 嘅 asking price 啊。盡力咯，我可以盡力幫你哋 fight 嗰係個 value 啦。但係我俾佢少少時間啊，我催佢啫。係因為有時 value 啊，佢哋都會比較慢 reply 我。OK，我可以 share 埋一啲嘢啦，because 我唔知在座有冇揾 banker check valuation 啊。其實我好了解佢哋 banker 係咩咧。其實當你 send in 一個 listing，最新係咪 send 個 listing 俾你，即係講我間要賣幾多錢咩咩咩，其實最新咧係應該會 call valuer 啊，啱冇一個 valuer call，可能 alphabet，我唔知係咪 b a b 仲跟 alphabet 啊。冇跟有分筆嘅我哋冇嘅話，可能佢都嘅要 call 3到5個 valuer 問，有時5 valuer 個。打緊你嘅係咪？都唔爭人睬你噶嘛，佢哋忙緊，所以 call 呢個地址點點樣幫我 check value，所以呢樣嘢我睇咁樣攞 valuation 都要用1日時間去 reply 到你吧，啱冇？差唔多，有時會好快嘅，但係有時我睇到好低，我就唔會 send 字先咯。因為到時我通常我係 send 5個 value 嘅，所以佢哋好似如果有時佢哋好似 let's say 你 asking price 係1個 million，但係嗰個 value 嚟到700千嘅話，我覺得同你嘅相差好遠，咁我就會等其他 value 睇係咪真係咁低，或者呢個俾到特別低咯。所以我睇 compare 下咯，跟住我覺得呢個會高啲，我再收集多啲。如果係差唔多接近咗你嘅 selling price，我會 update 你咯。好似有啲好快嘅，你 send 俾佢2個鐘、3個鐘，佢會 reply。但係600千、700千，我睇到我就唔可以 send 住先咯，因為太低，你都未必愛嗰個 value 嘛。所以我等多幾個，我收集多啲嘅嗰個 value，睇到邊一個好啲嘅，我就 update 你咯，咁樣樣咯。通常我 send 到即係講我 send update 你嗰個 value，通常係最高噶啦，即係講5個 value五個 value 入邊係俾到最高個 value 嗰個咯。OK，so 大家有嘢問我啊？Hello，Elise 你冇嘢問咩？Elise，你嘅 lender 攞到 value 冇？係咯，企穩嗰啲啊，每次都 match 嘅我個 valuer 好犀利嘅。講笑啫，講笑啫。你嘅 banker 好犀利係咪？講笑啫，講笑你啫。幫你嘅 banker，我御用 Maybank 嘅 sorry 啊。咩 bank？OK OK 好。得 case 我會 share group，唔使擔心。OK，so of course，Jason 嘅 share 可以問 share 喺 group 啊，下次有咩都可以 contact 你。可以啊，可以，冇問題嘅。Thank you。個新我 share group 啦。你所以啲咩問冇？你有講到你嘅 interest rate 幾多冇啊？好似冇係咪？interest rate 冇喎，interest rate，因為interest rate 係點樣講啊？係 special rate 咯。通常如果我哋都因為 management 都交代我哋盡量唔好 share 向 public 啦，所以我哋都係大多數都係 PM 比較多啲啦。
interest rate。最低幾多？大概roughly 啦。 OK，Rafi 我喺度可以講啦。for residential 我哋最低可以去到3.85，但佢有 condition 係要 with MRTA 咯。commercial 就係4.1，一樣都係要 with MRTA 咯。佢可以同咩 bank fight 咯？係咯。呢個 market 嚟講，應該係我哋同 Maybank 係算係好最低咗啦。係知道咩 bank 同咩 bank 同 public bank 可以買嘅。係。Jason 啊，so far 你睇 oncoming 嚟 quarter four 會乜嘢會變動冇？你講個 interest rate 你講嗰個 base rate 啊，定係啊 bank 嘅嗰個 offer 嘅 rate？ rate，sorry， Sorry？ offer rate。 offer 嘅 rate 暫時唔會，因為呢個3.85呢個 rate 係我哋啱啱推出嘅 promotion rate 嚟嘅，所以應該如果暫時都唔會點樣變動啦。OK，好似如果邊個有做 project 嘅話，我哋 project 都有個 special rate 嘅，而家係 first year zero interest 咯，咁 second year 係3.95，呢個係我哋嘅 standard 啦，但可以再傾嘅嗰個 rate。咪住先啊，你講 first year first year zero percent 嗰個 rate，等 second year 係3.95，但係可以再傾到去3.85。咁 first year 如果我買嗰啲差唔多 completing project 咪仲好，咁我咪可以慳好多利息，因為 completing 我一定俾好高 loan 噶嘛。你講係 sub-sales 唔係 project，好似 project 我明年 complete 啦，我第一年你講 free 咩啊？唔係佢係 zero interest， 即係講 let's say 嗰個 SBR base rate 係 3%， 所以 first year 係3% 咯。係咯，咁我咪慳好多咯。我第一年，因為我都明年攞鎖，我明年攞鎖匙，而家已經去到98先咗，我咪慳好多，慳好多嗰個 service interest 咯。係收到風呢個係 for project 嘅利息咯。大家收到風喎，你知我頭先問咩問題喎？大家，我相信應該好多人都唔知啊。可以即係可以買 extra 咧，extra 咧。哦，extra 咧，同Jason講啊。extra 咧，extra 咧，得得啦。我得閒，我揾佢飲茶啊。我好耐冇揾佢飲茶咗，好耐咯。就嗰時 call 佢煩佢攞俾料啫。哦，你 call 不懂啊？extra 咧是在加蘭邦 ，OK。點樣咧 ？For example，嗰間屋明年交鎖匙，譬如明年嘅10月先交鎖匙啦。咁我而家即係先講800 bank 嗰度，佢一申請咗之後，咪 suppose 我要簽咗 SBA， 我就要開始俾 interest 咗嘅每個月。但係而家係講 first year 0 interest 嘛，啱冇 ？means 而家由我譬如我8月就已經簽咗啦，8月到明年嘅10月，我係唔需要俾利息嘛，啱冇？唔係，佢咪唔使要俾利息，係我哋 bank 嘅 offer 係 0% 嘛，因為佢仲有一個 base rate 噶嘛。一係 base rate 係3% 嘅話，係計 3% 咯。minimum 嘅 base rate 啦。啱，好似我哋3%先。如果係 residential SBL 係3%先嘛。如果佢個 first year 係3%先，4我慳咗1% 咯。通常好似咧聲，我哋 SBR 加幾多嘅嘛 bank offer， so 你咧聲我哋 bank offer SBR 加 0.9， so 3%先加 0.9 就係 3.95嘛。所以如果咧聲係 first year 我哋 charge 0嘅話，佢係跟嗰個 base rate 3% 咯。OK， 呢個明白咗。個 base rate 其實正式講係咩啊 ？bank 人加攞係咪 ？bank 㗎，即係佢係算係我哋 bank 嘅 cost 啦，3% 嘛。跟住我哋再加多個幾多，嗰個就係我哋要賺嘅利息咯。OK。所以仲有啲咩問題冇？啱，淨係俾嗰個 base rate 嘅。3%先 OK 啊，都慳咗1% 咧。因為你最尾有起好嘅時候，你嘅 loan amount 好大啊嘛。差唔多接近你嘅 money installment 咯。如果你講係差唔多係攞鎖匙嗰陣時，你呢個 promotion 到幾時啊？
暫時未知道，因為 management 嗰度都係講 until further notice 啊，所以我哋暫時未知道到幾時。嗯， OK，so 大家有啲嘢問冇？ Joe，你放佢哋嘅 contact 出嚟咯。陣間我會放最新嘅 contact 同埋你嘅 slide 放去咯，所以大家可以做一個 record。可以。所以大家有問冇？冇 comment 就 OK。So 首先真係 thank you 最新嘅時間啦，因為夜晚係應該可以陪屋企人瞓下覺傾下偈嘅，冇問題，但係冇問題 share 冇問題 share 嘢啦。Not only that，都要 thank you Elisa 去用開好多時間去由零開始嘅 slide，做到出嚟，最新都一樣，最新都係啱啱做 slide 嘅啫。好 thank you 佢兩個，OK， 好 thank you 你哋時間，OK。So extra point 嘅嘢就係呢個大啲人啊，我又唔知有冇講喎。OK 啊，穿插啦。So 我諗住咧響10月 ，OK， 10月21號，我想搞 gathering。呢個 gathering 咧係 family gathering 嘅 ，OK，so 想喺落區啦，我未諗地方，我係尋晚嘢 book 想做呢樣嘢啦。阿 Jo，你講咩咩？Gathering 咩意思？不如我企位即係同你講嘢，我想搞 gathering for 10月21號喺未必地方一個bungalow，未必一個地方 ，OK， 大家可以坐低 bungalow stay 啊？好似我哋中學咁樣 bungalow stay 係咪 ？Yes 差唔多嘛，我唔知英文有 Flying Fox 玩嘅冇？嗰隻係個 team building 咧 ，hello。咩嘢 flying fox 我想玩嘛，有冇嗰啲 adventure 嘢？OK，未 confirm 啊，總之喺21號到24號之間啦，我未 confirm 啲啦，未 confirm 啊，尋日諗到啫。OK， 21到24之間，我唔知道有啲人會唔會翻緊崩，因為假期好長，因為佢咁樣我揀斷嗰段時間。咩意思？21到24，幾時即嘅係21？21到24之間，可能係22、23號，一係23。即係話 this week 咯，係咪12月。12月，嚇死我！你跟黐住。 21到24好似有可能響度喎。睇睇啦，因為我為什麼還要選這樣時間呢？因為學校假期很 cake。就也是 public 嘅，很多人因為應該都學校假在期了才可以在 public 咧，不然我都唔想選呢，我都很掙扎。不過嗰個時間啊，加埋 public holiday 啊，好多人咧，and then also on top of that booking for 咁樣嘅地方會貴啲嘅咧，consider super big 嘅 full holiday and then also a weekend 咧，long weekend。諗住揀喺 weekday 方，未知誒，我未 confirm 嘛，我地方我睇緊啊，21係早啲得冇？like maybe beginning of the month December。because 年尾有啲人會旅行啦，定乜嘢 family time 咗啦。Hello Kevin，我去旅行咧。Elise 冇督爆我啊，Elise。講笑啫。靚，我有咁打算啦，不過啲大家再 confirm 下，俾個 suggest 我，大家都可以嘅。我想 family 啦，都有 family 嚟到，我唔係話佢自己嚟啊，family 有冇好，當講聊嘅就啱噶啦。阿飛就打個出嚟。OK，梗係唔得啦，傻嘅咩？嗰個日子人山人海，萬爆場啊喂！我冇啦，我係諗翻喺落區，跟住有啲地方可以一個bungalow，一個semi啲，又心丁嚟得啦，好大嘅地方可以大家。即係話你講係要過夜咯，係咪？係啦，過一晚啫。過一晚啊，你哋帶埋細路哥啊？可以噶嘛？好似帶埋細路哥，你哋成家一個房住唔住得落喎？要幾間房喎？咁樣。佢哋都唔使瞓嘅，Kevin。哦，咁樣嚇，係啊。假期咗就唔使瞓嘅啦，你唔使擔心樣嘢。大家追喺嗰度就唔使瞓嘅。good， 啲係。
嗱，舉手我有嚟。哋做嗰種，我哋做嗰種啊，如果唔係啦，我哋做嗰種好似頭先 Elise 講咩 Flying Fox 啦，乜嘢乜嘢咁樣嘅活動，好玩啲咧。嗰啲係 team 要 building 喎。 team building 咗，嗰隻就 I won't really say team building 啦，或者大家都有得玩，有得開心咯。好似兩個 team 搞啲 game 啦，我哋分兩組哦嗰個笨角攞嘅嘢咧，我都唔係要你哋嗰度喺度 BBQ 嚟説㗎，OK？跟住 of course 我要啲人 share 下 game 啊，搞下啲 ideas 啊，哇，咁驚啊！我話有 punishment 喎，驚咯。咩 punishment 啫，蘇女搞 game 咩 punishment？做咩你嚟到係 punishment？搞 game 唔搞 game，OK？猜你是誰啊？咁樣先好搞啲嘛。game 一定要有搞啦，confirm 啊！我唔會去到辦公就冇嗰度瞓一覺啊，即係 sorry 唔係咁樣啦。要人搞 game，我需要啲人做下 comedy 出嚟，俾啲 idea 我，邊個搞嘅，好冇？我想揾啲 comedy 啦，so 嗰啲榴蓮啦，係食榴蓮啦，食榴蓮睇下邊個上食最多嘅。就係你哋比賽榴蓮又好，你中意啦。係啊 ，OK，卡拉 OK 又得 ，anything，總之喺12月日子再 confirm，都別 confirm，因為要早啲 confirm，因為變得早啲 confirm，大家有時間嘛，得冇 ？OK 好，聽下聽下 ，so before 仲有邊個有啲嘢 suggest 冇嘢嘅話就 OK，仲有一樣嘢就係因為 after 幾個月都好忙啦，大家我就開始 create 翻呢個 powerful sharing 啦。所以會係用 Zoom 嘅 basic 嘅方法嚟 Zoom，大家都 benefit 到夜晚時間，大家得閒嘛，又唔使走嚟走去，我又唔需要你揸車過嚟。So 呢個會 continue 每個月有1次到2次啦。等我會 try to invite 大啲 group 嘅 share 咯，大家都 benefit。OK 冇 ？And then 就仲有一個 tool stack 啦 ，tool stack 嘅嘢就係喺我哋 division 好多時候用 tools 啦，maybe 好似 Facebook video 點樣整 video 啊，我點樣 submit case 啊，我點樣用 Salesforce 啊，好多呢啲咁嘅嘢，因為大家都需要用到嘅嘢嚟嘅，我會share 樣嘢啦，我會寫時間落嚟，大家我會早啲寫時間俾你哋。其實suppose呢，我係想將一樣嘢放喺 Winning Monday 過後大家見面嘅。但係我唔知在座各位可以冇，因為 Winning Monday 過後咧，其實比較多時間可以坐低傾啦。其實最主要係大家嘅 connection 啊 ，not only connect 客仔 connect 下大家，要做點樣樣啊，Elise 咁開心嘅 ，so 咁樣啦，我唔知點樣樣，不過我先講嘅嘢就係 powerful sharing 就會係用 Zoom 俾識咯 ，OK。所以如果冇嘅就大家可唔可以突夠頭出嚟可以影一張相冇啊？等我睇下我自己靚唔靚先。我冇 camera 冇 camera 就我幫你黐張相上去啦。好，真㗎，好啊。It's time to change, Kevin. Yes, tell me about it. 邊個做 camera 嘅？我睇下點樣整全部人啊！所以我整先啊，點講我 Dex，你個頭咧？為什麼全部女的開 camera，男的全部不開的呢？人全部很害羞。哎呦啊！阿飛唔使咁樣影嘅，阿飛唔使嘅，我幫你，阿飛唔使。先我又要。整個 V 嚟先。OK 啊，開 camera 啊，開到開啊，嚟。都未出晒嚟。哦，係咯，等緊你哋啊。Kevin，我沒有 camera。阿 Zack 做咩唔出嚟啊 ？Dex，你個烏龜頭咧 ，Dex。瞓夠咗。誒，點樣搞眉影嘅教我眉影啊，你係撳 video。video。OK。你有個 video filter 冇？先啊 video filter，video setting 係咪？唔想。哦，OK。冇 video filter，係 video virtual background 嗰度一個叫做冇咗嘅眉影去咗邊度啊？去咗邊度啊？唔知邊度影，影相先。跟嚟，邊影相先？嚟 one two 安咗啊，全部我當你安㗎，1、2、3。OK，點啊？
正義每把都係 C 嘅。Here not so now anything 啦。OK，so 誒，我忘記講係 Liz，我第一次 join Zoom meeting 嘅個 Zoom meeting，我都係第一次，because 咁 of 多 Zoom you，我 meeting 第一次 Zoom meeting 嘅，哇哇 Love 哇， you 真 love 係 you。好榮幸啊係啦， ！Liz，你睇人哋第一次耶，我 join 10幾年冇8啲，我都冇 Zoom meeting 過。所以我覺得呢個 Zoom 哇 meeting 大家都有時間啦，變開唔需要特登走嚟哇，走。阿飛好俾面，阿飛，下次就有機會飛，唔靚，我哋出嚟食緊要。飯， OK，我哋 team building，耶！阿周而家幾無奈啊！好無奈啊！我其實未食嘢，因為我食得一半。食啦，好冇？嗯，冇噶啦，係咪啊？冇啦，可以 end 啦。OK，拜拜啦，拜拜啊，早啲瞓啦，拜拜。